大家好，我係 Frida。咁我今日呢，就同陳生啦，同埋肥仔呢一齊去影我哋嘅家庭禮服相啊。因為嚟緊1月係我同陳生嘅7週年啦，所以就揾啲嘢去做下慶祝下。咁我再諗翻呢，其實我當時結婚嗰時嘅結婚相呢，我好似係冇正式租過一條婚紗去影嘅。咁嗰陣嗰啲 budget 都比較手緊啦，我之前都拍過一條片嘅，大家可以 look 翻，所以都叫做圓咗個夢啦。因為我都未影過一條正式嘅婚紗，咁今次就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啦。咁今次呢，我係喺一個婚紗鋪度，即係直頭係 book 佢個婚紗相嘅 package 嘅，所以呢，今次嗰啲化妝啊、set 頭啊、攝影師、場地同埋件衫都係全部包晒嘅，咁就非常之好啦。係做咩事呢？但我哋帶咗個雪糕板，帶咗個雪糕板。你舉高睇下，係啊，咁樣嘅話，跟住我哋呢就趕緊去啦，因為好似會有少少遲到，所以我哋去到再俾大家睇。因為我問過婚紗鋪嗰度啦，首先會係我化妝先嘅，咁大約要個半鐘時間，所以呢，我就唔想肥仔佢等太耐會扭計嗰啲，所以我就叫陳生預先呢就帶肥仔去食個早餐啊，去玩陣啊，到我化到咁上下呢，先再上嚟嘅。咁而家片入邊嗰條白色裙呢，就係我當年影婚紗相嗰條裙啊，仲 keep 到而家。我整完啦，陳生整完啦，就到肥仔咯。咁肥仔有得 set 下頭啊，做個造型啊咁樣。咁呢度另一個好嘅地方呢，就係佢包埋飾物可以借俾我哋用啊。咁我就唔使再煩我究竟邊個飾物襯我呢條裙，或者邊一個飾物再可以夾到個頭，我就可以直接喺嗰度揀完呢，就直接去影相。之後幫肥仔着埋套衫，咁就可以開始影啦。污糟晒啦，仔件衫。你愛錯嘢。但要識翻高少少嘅人仔，但係要往嘅前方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啦，按住先。嗰個呢度嘅，係啦，你將佢。要燈。我哋終於都影完啦，歷時3個幾鐘，3個幾4個鐘，終於都影完啦，好攰，影到呢度成身散晒。咁遲啲先有相睇嘅，遲啲
之後就會去翻分心簿度揀相，就睇下邊幾張係可以晒出嚟做相簿，跟住其他咧就可以全部攞翻個電腦嘅 soft copy 咁樣。咁我哋而家都準備翻屋企啦，真係太攰啦。今晚我都要去學嘢，所以係啦。我哋今次咧呢個小記錄，一個家庭相嘅小記錄咧，就去到呢度為止。記得啦，有啲片 subscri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social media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